講一講啲阿里巴巴啦。其實你問阿里巴巴係咪芯片股咧？其實佢都係芯片股嘅。只要佢個平頭哥有啲咩突然之間嘅異動走出嚟嘅話，咁啲人就會話啦：啊，130蚊嗰個唔可以放棄嘅支持位嚟嘅，咁點都要去試下買下啦，係咪？你記唔記得咧？過往咧嗱，舊年講緊啦，即係由舊年去到依家咁樣去落去啦，由 DeepSeek Moment。跟住一路炒中間，佢哋自己曾經啲 ATMXJK 甚至乎百度，佢哋自己本身都有啲芯片嘅。especially 係咩咧？9988嘅平頭哥啦，跟住之後仲有講緊百度、昆侖芯啦，係咪？其實中間係曾經有一段時間係炒過呢啲咁大隻嘅巨企嘅科技嘅芯片嘅傳聞，而去甚至乎有一啲話喂 listing 嚟上市㗎啦，咁啊晏晝炒過翻嚟9888嘅。有一段時間係咁樣炒，跟住就攤凍咗一段咁嘅時間。其實我覺得今年都仲會有呢啲咁嘅發酵會走出嚟嘅。咁